你好，有 Gary 啊！咁今日咧，出外景啊！點解會出外景咧？嚟到呢個良景村郵政局啦嚇。咁好聽落支鏡，春聽到合咩咧？就以後咁嘅嘢冇錯啦。咩嚟嘅咧？梗係可以睇下大佬呢啲嘢。咁擺翻平少少先嚇。得，我手要喐一喐，睇下飲住啤酒同你哋吹水啊幾勁！擺低先不過。咩嚟嘅咧？梗係郵件啦！過嚟睇下大家。咩嚟嘅咧？爆箱係嘛？我哋滴出係好記嘅，不過咧，原來嗰日咧唔喺度啊，所以咧搞到咧，我要而家先嚟收嘢啊！咩嚟嘅咧？睇下咩嚟嘅？好嘢啊！正所謂係一盒模型啦，當然我哋睇都好啊。你畫出嘅仲要衰到係1:72。我問過康田啊、蕭生佢哋冇翻啊，所以搞到咧就要喺呢個德國訂過嚟，德國利華啊。呢盒嘢咧幾多錢啊？4嚿啦，4嚿幾啊？運費用我3嚿，哇頂你個肺！最後7嚿半先走，即係咩找數，都冇辦法啦，唯有都係嗰句心頭好啊嘛，就嚟上啦，係咪？估嗰度睇下後面咩嘅？呢度咧，有齊晒嗰啲所謂叫做咩？不過梗係唔用呢啲啦，我哋唔用水油嘅，呢啲就咁範例。不過啲色點解咁怪咧？其實咧睇過咧，好多人砌咧都唔跟佢食，因為其實咧外國嘅買咗幾年㗎啦，大家知啊，大陸人。不過香港硬係就冇嘅，連大陸都冇揾，淘寶揾唔到，所以唯有都係嗰句訂咯買啫嘛，有錢就買㗎啦。而家真係爆佢箱啦，睇下先拎住同埋依個，不過咧佢出咗14集啊，即係大家俾人打爆咗。不過最新嗰套戲咧，應該就第二屆嘅，因為依家基本上都量產啲運兵機嚟啫嘛，係咪先？運兵運貨機啦，所謂帝國用嘅年代嘅一啲退役產品，大家梗係開盒啦。哎呀，好，再移啲落嚟啊，幾勁！即直喺個露天嘅位置開盒啊！你話我幾開心影大啲，哇！因為冇膠袋添，機身就咁大啦，1:72好似話係啦，1:72。透明件，我有冇插膠袋？我諗緊，不過唔怕，一陣先，慢慢嚟啊，逐樣嚟啊，因為即揮毫啊，仲有呢一個說明書啊，幾勁，隻細好係咁啊。不過當然啦，仍然嗰句仲有水貼嚟緊啦，因為我直咗喺度掹嚟發出嚟俾人哋嚟一個開箱先。我會唔會咧？我或者可能自己油算啦，有水貼，咁都係啲。佢都係呢啲，其實佢類似意大利嗰啲嘅 Cotte d'Ivoire 啦，寫明 Italy 係咯。你話啲嘢都唔會太差嘅，不過咧，佢銀色上水貼有一個問題嘅，所以咧，再諗諗啊，問題好大嘅。呢個又放翻低先，夾翻喺本說明書度啦。通常咯，我哋係咪 ？OK， 咁啊嚟一個出個封面啦。講笑啫，我可能未必用呢個嘅。先嚟一個拆嚟睇下先啦，不如好啦。呢度有啲嘈啊，因為咧就喺郵局出面嚟一個新鮮拆嘢嘅一個玩法，明嘛？好，呢個攞走先，拎個位冇黐底嘅所謂係咪？黐底又唔開心噶嘛，大家一齊係咪？好，咁啦，呢個啦，先嚟一個第一個啦。好啦，因為連埋底座咧，同埋咧裏面有啲起落架嗰啲 ，OK 啊，個啲雕刻其實唔係太差嘅，佢係同埋 AMT 嘅，不過 AMT 我算啦，我揾一格，我淨係揾利華算 ，AMT 我自己少整啊，利華又整下年都唔係難搞嘅，不過係香港冇翻啊，有啲點講啊，買唔到啊，起佢康田都話唔知點解話佢哋冇批佢嘅，唔俾喎。咁啊算啦，另物溪徑1:72，其實咧佢一隻因為佢個運兵艇咁嘅嘢咧，本身原生設定
你話大隻就唔係好大隻，又唔係好細隻。OK， 如果比隻千歲鷹我哋梗係細好多啦。千歲鷹嗰隻Bandai 嗰隻咩我都有買嗰隻大家知啊，即係當年隻 PG 啊，佢嘅 PG grade 嚟㗎嘛嗰陣時，好少用到 PG grade 嘅 PG grade 啊。OK， 咁如果你話用咩嚟比較咧，真陣梗係用罐黑啤嚟做嗰個，我哋叫比較下啦嘛，可以係嘛？不過呢度有少糊糊地啊，不過大家唔好介意，我喺度直接開箱就開得到嘅土炮，都冇乜所謂，係嘛？咁樣啦。嗱，中一句同罐黑啤嘅比較就係咁啦。OK， 唔係太細，唔係太大。咁其實咧冇腳架都碌住你而家雪地嗰段咪咯。其實呢啲都係因為成個船兜咧，有時啲急迫降可以頂得住。咁佢類似我哋現實世界裏面嘅真人艇咁噶嘛。好，咁繼續開袋啊！正所謂我點解噏夠8粒鐘油管先有俾錢俾我噶嘛？所以點解呢個點解我都8粒鐘8分鐘啊？明啊嘛？明的會明啦。大家有我唔知有冇玩，你哋有冇幫我攞走先？咪倒撚死咁。好，就繼續睇下佢嗱，佢個引擎都好鬼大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我點解會愛上佢咧？你知我哋係大引擎控嚟噶嘛？大引擎控嘅即係 A10嗰啲咧。咁啊好啲啊，睇到細份眼見都 detail 㗎。不過呢度我唔知自然光你睇唔睇到啊？咁啊算啦，我直接嚟開箱啫。嗱呢啲佢嗰啲座艙裡面嗰啲 detail 位啊，個人咧丁仔喺度喎，係咪啊？係咯，果然係有個老友記咁咯，有翻銀色啱。不過又嗰句呢度成個主控台啦喺度，即係全部有齊啦，係咯。嗱，呢個另外嗰兩個客席啦，係咪？成日阿哥哥喺度嘔啊，喺度嘔。有一集啊，大家記得啊。好 ，next 引擎我都入嗰度啦，同埋呢啲下個底嗰塊啦，呢啲板件其實佢裡面原來內裝都有嘅，咁可以其實咧我諗下，可唔可以裝磁石？第時睇到個內裝，睇得住我，係咯，OK。我都係咁諗嘅，不過算啦。好，歷史插埋呢袋啦。其實唔係好多板件嚟講咧，都係咁多份啫。哎呀，直接揮毫，因為我攞嘢直接開袋又冇咁耐，因為我運翻去嗰間嘢。嗰隻咩啊？開場白嚟嘅，佢都唔係副幹。嗱，依個佢個頂啦，係咯，有齊啦。個鋼輪炮啦，係咪？唔知我可唔可以塊接膠咁咁渣啊？我就唔係，最緊要我冇唔接膠得㗎啦。即係有時啲你歐洲啲廠咧係有少粗枝大葉嘅。咁個船底個兜就咁咯。咁第時含佢，其實中間仲有啲件㗎，係咪 OK 嘅？其實係佢而家咧以現代嚟睇咧，佢都算係咩啊？即係現代嗰啲開模嚟嘅。咁啊，你知啦，話你去到2020幾啊？因為21年都出咗5年㗎，其實我呢度冇啊，香港冇啊嘛，因為咁啊死啦，咪即係我即係得翻我條友砌，唔好理啦，呢啲有線膠嘅，不過呢度好易解決啫，應該有少少我哋成日話啲接膠嗰啲咧，依份有啲問題，不過好在依份咧都靚，睇埋佢唔緊要嘅嚇，我哋執件其實我中意執件，所以你話數組撚你唔會問明啊曬鳩氣啊，仲教翻轉頭黐黐地。我就係所以有陣時我一定會凌晨講埋啲廢話，係咪喺我面前？仲有呢份嚟講呢個內裝嗰部分都有啦，係咪咯？佢有齊晒嗰啲 detail 嗰啲咧，係根本係一隻佢裡面有個空間係我嚟俾咩嘅，有廁所添。佢個廁所依家張床咯，所謂佢。不過你明啦，最後俾人打爆咗。不過最新嗰套話又有一格出咗嚟，不過啲塗裝唔同，呢個明顯係第二代嘅。大飛即係句説話啦，冇咁啊，梗係要買啦，買去4嚿，哇！俾成3嚿水運費，梗係開我4嚿幾啊，頂你個歐羅梗係貴啦，點會唔貴啊？係咪同我包黐線 ？OK， 呢個係咩嚟嘅？都開埋啦，不過呢個要白報住，你唔係啱整鬼爛。好，就係有啦，透明部件啊，睇到啊大家，
啊，唔好掹來掹去啦，掹個整鬼爛啦，難修復啊，始終明啊嘛 ，OK 啦。唉，7嚿幾就7嚿幾啊！用咗一時無兩有時啲就香港就都明顯個自由之都會冇賣嘅，好連 ship 嗰度發現咯。好咁啊，睇下張說明書橫掂都係。咁又係啦，呢度又係講埋啲咧，我覺得已經無關重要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係有啲點開油㗎啦，話我哋根本都係噴塗㗎啦，係咪？但係呢啲各國語言一定有㗎啦，歐洲嗰啲純數好中意玩呢樣嘢。嗱，呢度佢嗰個剪圖啦，有齊喺度啦，係啦。OK， 仲有啲咩特別嘢咧？係啦，有齊晒喺度邊喎。有個邊個咧？咦，係啦。我教埋你游點樣游，不過咧係自己參考啦，我哋自己醒嘅。頭先張 deco 咧，夾咗你。咦，但係點解冇鼓嘅？死啦，係咪要自己猜個鼓出嚟啊？都有方法嘅，要猜。細粒1比1咩？1比1幾啦？1比72啊嘛呢個。有方法？唉，好，你開唔到，黐住得。咁我冇啊，基本上都係咁啦，成個嘢。佢裏面咧內裝還內裝一個位嘅。咁呢度教你點樣，其實呢啲唔使睇啦，我哋呢啲我哋技法㗎啦，個個都係㗎，你網上分享嗰班都係。我諗亞洲區都冇乜人咁砌，好似日本人有砌。咁但係你明㗎啦，香港冇得買都冇得買，真係鬼死。係啊，底座可以揀，所以咧呢個位可以揀佢彈開起落架話飛行狀態都得。咁有多其實加埋燈咧。都過癮嘅其實，係咁黐住開唔到。等陣啊，嗱，其實都幾多嘢砌嘅，係咪？係咯。佢咁咩都冇，我淨係帶咗隻3腳架過嚟。OK。明啦嘛。好，繼續開下呢個。跟住教你點樣，都係銀色嘅咩？不過嗰啲塗裝基本上都係用我哋嘅方法啦。好啦，冇乜有嗰句，嘿嘿，開箱文去到嚟呢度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就自己買嘅。我覺得都係得我有興趣嘅，因為哇真係貴啊嘛，係嘛。所以eBay冇計，唯有自己搞啊。就咁算啦。